好，呢條係2025年 Paper 2嘅第24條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畫翻個圖出嚟先啦。好嗱，咁第一點 x 咧個 polar coordinate就係1，20度，咁即係個位置大約呢度啦。呢個 x 呢個長度係1，呢個轉數係20度。好啦，跟住第二點 y 咧，直角係80度，咁即係都喺翻第一個 quadrant 嗰度啦。而長度係2長啲嘅，咁大約係咁樣啦。呢個係 y 嘅位置啦。咁呢個長度係2，跟住由呢度轉上係80度。好嗱，咁我哋先將呢兩點連翻埋佢先。好啦，咁佢提到第三點咧，個 z 咧長度同角都唔知，不過咧佢後面講到隻角咧喺20度同埋80度之間，即係頭先嗰兩隻角之間。咁所以咧嗰個O z 嗰條線咧應該係介乎，即係轉嘅時候應該介乎呢兩條線之間咁樣嘅。好啦，同埋咧佢講呢一個三角形咧係一個等邊三角形。好啦，咁我哋大約畫翻個 z 嘅位置。應該咁樣啦，呢三條邊長度一樣嘅，咁呢個係 z。好，咁我哋如果將嗰個O 同 z 連翻埋嘅話咧，呢度就係隻角啦，係咁就介乎喺20度同80度之間啦。咁 O z 嗰個長度咪就係 r 咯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 r 就係 O z，其實佢一陣間咧係冇叫你計隻角嘅，佢就係叫你揾翻個 r 個長度出嚟嘅啫。好嗱，咁我哋先咧睇呢個三角形。其實呢個三角形咧係有兩條邊同埋隻夾角嘅，中間隻角咧係可以用80減翻20咪計到出嚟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計翻呢個三角形裡面啲邊同埋角嘅。好，另外咧呢度咧呢隻角咧係60度嚟嘅，因為等邊三角形嘅三隻角都係60度啦。好，咁我哋睇翻呢一個 O X Y 呢個三角形。嗱，呢條邊係1，呢條邊係2啦。中間呢隻角咧就係80減翻20，咁所以呢隻角係60度嚟嘅。好，咁其實我哋可以用 cosine formula 咧，先揾咗呢條邊嘅長度出嚟先。x y 嘅二次就係2嘅二次加1嘅二次減翻2倍隔離嗰兩條啦，跟住 cosine 隻夾角即係60度。好，咁跟住撳計數機啦，右邊咧就會計到係3，咁所以 x y 個長度就係開方3嚟嘅。好，咁所以咧呢條邊就開方3啦，係咪？即係3條都係開方3啦。佢係等邊三角形一樣嘅。好嗱，咁跟住另外咧呢隻角，嗱呢個開方3咯喎。咁我哋咧可以計埋呢隻角出嚟嘅，即係呢一隻計埋呢隻角出嚟。好，睇呢個三角形，再用 cosine formula，因為而家已經有3條邊啊嘛。咁我哋計呢一隻角 angle OYX 啦。好啦，咁就會係2嘅二次加開方3嘅二次減對面一條二次，跟住下面除就係2倍隔離嗰兩條啦。好，咁跟住撳計數機，咁呢隻角咧會撳到係30度嘅，啱啱好30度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就係30度。咁換句説話講咧，呢度呢隻角咧加埋係90度嚟嘅，係咪？60加30 90，咁即係呢個係一個直角三角形。咁跟住用不是定理咪可以計到 R 咯，即係你個三角形 OYZ 呢隻90，呢條邊係2，呢條條先計得開方3啊嘛。咁呢個 R 好啦，咁所以咧睇呢個三角形，再用多次不是定理，咁咧右邊加埋係7嚟嘅，咁所以計到個 R 長度就係開方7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C。